雖然啲有好似係買啲手信嘅，好似人一哦，你咁咪即係等於澳門官也街一樣入東京官也街嗰個咩啊？嗰個咀香園。嗰個叫咩咧？以前聽前地啊！哦，以前聽。入到去嗰啲有個手信位，大三巴之前嗰度啊，嗰啲雜街啊。記得，跟住然之後喺度唱啊嘛，一大三巴觀音獎啊！最香園買手信，買手信。係啊，好大三巴觀音獎係啊！落雨景致真優美。跟住喺東京，你唱澳門，真係。係啊，係。喂，呢個可能就係，喂呢個係壽司郎嚟喎，應該係。90蚊嘅，即係立食係啊。5蚊一個。係啊。你平下就止。唔係，我想講呢個係未。I used to use it there, not in the colour.哇！我真係唔識喎，我係叫做拉 Pay 先，叫 PayPay 喺度。PayPay Day，你話 KK Day 嘅，可唔可以呢個大道藝啊？大道藝係啊，大道藝，簡體字喎。係啊，佢簡體啊。誒動物園嗰度，唔怪咁多咩啦。動物園咧。3個鐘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啊。3個鐘好有後生仔嘅，你生一個陰仔係咪？陰仔啊！唔好啊！陰仔好似佢咁就大咗。你有時你一湊二啊！唔係佢幫你手啊！你翻完工之後一湊二添。所以係呢啲嘢，呢啲就有啊，都唔係㗎啦，就有得桑拿波衫。你直接同佢講啊！我學生唔得㗎啦，你。直接啲，快人快語。係。唔好咗，係得嘢得，唔好咁得，我哋好直，唔好阻住時間。大家嘥時間，你係生就生，唔生就算。係啊，走啊！我最多買你70蚊一張相。我買7萬張70蚊嘅相。7萬張70蚊。有咁多錢先啊！笑真，你俾曬錢佢都唔要你就死啦！你冇回報啊你！你冇回報啊！係啊！你係好似除咗李龍基咁。李龍基真係有啲料嘅啫，咁都俾你整到30幾歲。係啊，咁係啦。李龍基咧就係佢咧最犀利就係呢樣嘢，就係佢老婆都蠱惑嘅，又扮假學歷，又氹氹，點知原來係李龍基，我諗都係玩家嚟嘅，玩上玩翻你轉頭啊，坐監啊你，知你過咗個時段啊，過咗個留港日啊。係啊，夠啊，係啊。玩完啦！而家即刻報警我拉佢，其實分咗係佢報警。係啊，所以咪話咯，玩上玩咯。玩上玩。你以為玩個老坑攞咗我7棟樓啦，我拉你去坐監，諗計。係啦。你以為我咁懵？我睇下我玩啫，你坐2年監先啦，你真係仲愛我先啦。係啊，係啊，跟住然之後，幾多錢嘅話好啊咩？好多錢，跟住之後嗰件記者喊啊，又唔記，晏晝即刻去人哋 party 度真係笑晒，嗰個咩趙葉倩薇啊，趙咩薇咧？
葉子楣啊？葉子楣係啊，葉子楣。葉子楣一笑晒。哦，係啊，見到葉子楣就笑晒啦。見到葉子楣肯定笑，真係太咩啦〜係啊，雖然葉子楣50歲。